歡迎返嚟雲觀智庫，我係小陶。如果你係第一次嚟我嘅頻道，雲觀快訊主要係分享我最近睇到嘅突發消息、市場動態，而5分鐘洞察全球主要係一啲專題討論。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係一個核爆級嘅消息，就喺啱啱過去48小時之內，Microsoft、Nvidia 同埋 ARM 分別喺佢哋自己嘅 X， 即係 Twitter 前身啦，喺佢上面同時發布咗同一段 message。咁裡面嘅意思咧就係話 PC 嘅新時代，而跟住咧有一段亂碼，即係一段數目字啦。咁大家後尾發現咧，呢段數目字其實就係台北嘅坐標嚟嘅。我自己作為 Nvidia 同埋 Microsoft 嘅股東咧，梗係非常之雀躍啦！睇到呢個消息，咁其實呢個消息有乜嘢咁核爆級呢？咁簡單嚟講咧，就係 Nvidia 正式宣布咧，佢而家要進軍 PC 嘅處理器，即係 CPU 嘅 market。過去嗰幾年，Nvidia 之所以賺大錢，完全就係因為佢嘅 GPU。咁以前 GPU 其實就係我哋喺電腦打機要用嗰張顯示卡啦。咁但係就係因為有 AI 呢個熱潮咧，原來佢係可以用嚟喺 AI 嘅運算上面呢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角色。咁不過咧，亦過去嗰幾年咧，因為 GPU 嘅公司嘅股價大升啦，使用量好多啦，因為譬如話Google 啊、OpenAI 啊，佢哋需要去提供佢哋服務咧，首先佢哋就要有 data center 去運算佢哋嘅 AI。譬如話我哋而家用緊嘅 Gemini 啊、OpenAI 啊，咁其實即係 ChatGPT 啊，咁其實背後咧，我哋問一個問題，咁其實背後咧係喺嗰個處理器嗰度，即係個所謂嘅處理器，就係喺佢哋嘅 data center 嗰度，一個 AI 嘅運算喺嗰個 data center 度做嘅。咁然之後再俾翻個答案我哋。咁之所以 Nvidia 可以賺咁多錢，就係因為起一個咁嘅 data center 係要用幾十萬張呢啲 Nvidia 嘅顯示卡，即係嗰個 GPU。咁但係咧，當呢個股價已經升咗好多嘅時候咧，最近過去嗰年多啲啦，咁大家咧就個重點咧就慢慢 shift 咗去咧個 CPU 嘅 market，因為佢哋就話其實咧每用兩張個 GPU 就要用一張嘅 CPU，即係個處理器都需要嘅，咁所以咧最近AMD 點解嗰個股價升咁多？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咧都會受惠於呢個CPU 嘅市場嘅。咁其實咧一路咧都有聽到個消息，就係 Nvidia 其實係想進軍呢個 PC 嘅處理器個 CPU 嗰個市場。咁但係一路咧都係傳聞，而未有實質真係嘅大動作啦。咁直到過去嗰兩日咧就Microsoft 同埋 Nvidia 同埋 ARM 咧一齊發布同一個 message，正式宣示咧佢哋要改革呢一個過去嗰40年嘅遊戲規則。華爾街而家嘅分析咧認為呢一個消息咧係核彈級，絕對唔係誇張嘅。點解咁講呢？因為會徹底，如果佢哋係成功啊，咁佢哋係會徹底顛覆咗過去嗰40年嘅科技界嘅權力版圖啊！好多年以前，即係我哋以前用電腦咧，咁每一個人自己砌機都知道喺黃金就係你要買張顯示卡，然之後要買粒 CPU 裝喺個底板嗰度。咁簡單嚟講，個底板就係舉例啦，係華碩嘅。咁嗰粒 CPU 咧，咁來來去去都係嗰兩間嘅啫，一係就 Intel，一係就 AMD。咁跟住咧，裝嗰張顯示卡咧，就係其實等於我哋而家講緊 Nvidia 嗰張 GPU 嗰張顯示卡啦。呢一個電腦嘅模式咧，已經運行咗好多年㗎啦。咁而家咧，Nvidia 同 Microsoft 同埋 ARM 咧，係嘗試去挑戰呢個權力嘅版圖。而 Nvidia 嘅定位咧，就會係全方位嘅晶片帝國嘅霸主。呢個就係佢哋嘅野心嚟嘅。其實過去嗰2年啦，可以話咧，Microsoft 一路咧都係喺整個 AI 競賽入邊咧係唔算高調，因為咧自從首先第一個就係 ChatGPT，即係 OpenAI 爆咗出嚟啦，之後就係最近嗰一年就係到咗 Google，因為佢嘅 Gemini 越用越好啦，咁所以咧佢就開始翻嚟啦，咁所以佢估計亦都大升啦。咁而蘋果就最近因為佢嗰個Mini
個 Mac Mini 非常之好，愛嚟裝龍蝦啦，即係裝嗰個 AI 嘅 software 啦，咁所以係非常之好啦。咁其實幾間咧都你見到咧佢個股價度咧升咗好升得好好，反而咧 Microsoft 係一路落後嘅。咁會唔會呢個就係 Microsoft 準備重新爆炸嘅一個 moment 嚟呢？咁自從咧Apple 佢自家研發咗 M1 嗰隻晶片之後咧，而 M1 呢個晶片咧，其實佢個架構咧就係用 ARM 即係 ARM 呢個架構去運行嘅。咁自從蘋果有咗呢個 M1 嘅晶片，咁而家已經唔係 M1 呢一代啦，已經去到 M4、M5 啊。咁蘋果自從推出咗呢個自家晶片咧，事實上整個 MacBook 嗰個運算啊、穩定性啊，係比起運行Windows 嘅手提電腦咧係穩定好多，亦都喺個數據上面咧係超越咗佢哋。咁所以一路咧過去Windows 咧係屬於即係下風嘅喺呢個競賽入邊。咁我都做咗啲 research 嘅。咁其實傳統嘅 PC 同而家 NVIDIA、ARM 同Windows 合作想出嘅新嘅 PC，究竟最大分別係啲咩呢？首先呢，就係個晶片架構。咁傳統呢，譬如話而家用緊嗰啲 Lenovo 嗰啲 notebook 啦，咁其實佢個運行嘅基本個晶片架構呢，就係行緊 X86嘅。咁主要呢，就係由 Intel 同埋 AMD 呢兩間公司壟斷嘅。咁佢嘅性能係好嘅，但係比較食電，同埋係會發熱個問題係比較多嘅。咁而蘋果用嘅咧，佢自家研發嗰個 M 晶片咧，就係 ARM 架構 ARM 呢個架構。咁其實就係同ARM 咧去買咗個授權去做呢件事。咁除咗蘋果嘅 MacBook 會用之外咧，就係一啲高階嘅智能電話咧都會用呢個 ARM 嘅架構。咁第二樣咧就係呢個 AI 處理嘅能力啦。咁如果係傳統嘅行 X86嘅，即係 Intel 同 AMD 嗰粒 CPU 咧，咁其實比較依賴咧就係雲端，即係我哋嘅電腦要將個數據傳輸去遙距嗰個 data center，然之後去執行呢個 AI 嘅任務。咁變咗咧係會有延遲嘅問題啦，或者亦都會長遠嚟講可能會有私隱嘅風險啦。咁而新嘅 NVIDIA Windows 同埋 ARM 啱呢個架構咧，就應該佢哋係想可以做到咧，係本地嘅 local AI 做到，即係話 NVIDIA 整體呢個新嘅晶片入邊咧，專用嘅硬件咧，可以直接喺呢一粒晶片入邊咧，就可以運行到比較複雜嘅 AI 代理，可以做到即時運算。咁即係話時間會快，仲有就係嗰個私隱度會提高咗。而如果咧傳統嘅咧，除咗話佢發熱會有呢個問題之外咧，就係佢因為個晶片發熱比較多，所以變咗咧佢個機身咧仲要裝嗰啲好嘈嗰啲散熱線啊、風扇啊，或者係個晶片嘅散熱效能會比較高啊，所以佢部機嘅厚度會比較多啊，重量會比較高啊。咁如果用啱嘅架構咧，咁佢因為嗰個散熱能力比較好，咁變咗佢係唔需要呢個風扇啦，咁可以靜啲啦，同埋咧佢個續航力會提高咗啦。咁如果成功嘅話咧，咁 Windows 嘅手提電腦咧就可以真正咧同蘋果睇齊，可以爭一日長短啦。咁而傳統嘅咧，因為其實佢係幾樣嘢合埋一齊噶嘛，佢個粒 CPU 同嗰個顯示卡係分開嘅嘢嚟噶嘛。咁而如果而家講緊新嘅架構咧，基本上就一定係 NVIDIA 噶啦。咁 NVIDIA 佢有咁多嘅顯示卡嘅架構，佢嘅 GPU 佢可以嵌入去呢粒新嘅晶片度。咁大家都唔知道將來呢個架構咧，佢可以運行嘅 GPU 可以幾高級。咁所以咧，分分鐘佢嘅圖像處理咧係會可以比起傳統你自己砌嗰部機咧係更加優勝嘅。咁我哋呢啲作為 Microsoft 嘅股東，佢沉寂咗咁耐，而家突然之間有一個核爆嘅消息，梗係非常之利好啦。咁同時亦都長期持有 NVIDIA 嘅，咁所以 NVIDIA 即係如果係呢個消息係成功咗嘅話咧，咁對 NVIDIA 股價會更加有幫助啦。當然係好利好啦。咁但係咧，同時間咧，如果佢哋成功嘅話咧，
咁市場上咧有3間公司咧就好大件事啦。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傳統做 CPU 嘅，即係 Intel 同埋 AMD。咁佢哋首當其衝咧，就係而家 Windows 同 Intel 嗰個合作嘅聯盟，可能講緊係終結，或者係會被新嘅架構去取替。咁，其餘第3間會直接受威脅嘅咧，就係 Apple 啦。總括嚟講，而家華爾街對 NVIDIA 嘅睇法咧係極度睇好。咁如果 NVIDIA 成功做到呢件事嘅話咧，咁佢會正式跳出咗只係賣緊 GPU 而踩入去 CPU 呢個 market，即係阿數碼 AMD 佢而家做嘅 CPU 嘅 market 啦。而對 Microsoft 嘅睇法咧，亦都係強烈正面嘅。咁 Microsoft 多年嚟咧一路都係想搞起Windows on ARM 呢個架構嘅。咁如果佢能夠真正做到嘅話咧，咁佢就可以同 Apple 嘅 MacBook M 系列嘅 MacBook 咧爭一日長短啦。所以對 Microsoft 沉寂咗咁耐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 positive 嘅消息嚟嘅。至於對 ARM 呢間公司，咁當然就係潛力巨大啦，因為呢個聯盟嘅晶片架構就係用 ARM 嘅。咁所以咧，佢就坐喺度收錢㗎啦。咁而家呢一刻，如果係我嘅話，會唔會再加碼 NVIDIA 同 Microsoft 咧？咁我就唔會咁做嘅，因為其實NVIDIA 同 Microsoft 喺我個 profile 入邊咧，佔嘅比重咧，其實已經我一早劃分咗呢個比重。咁就算而家係極度利好啦。咁其實唔需要再加碼，因為其實喺個 profile 入邊，佢哋嘅增長會越嚟越好啦。咁除咗佢哋之外，我本身亦都會有一啲 ETF。咁其實個 ETF 已經同時間會俾佢哋拉高咗啦。咁所以呢方面咧，平衡個整體風險咧，因為而家講緊呢個聯盟啱啱出嚟，未必係成功啦。唔知係咪真係可以搶佔到個市場啦？咁所以作為散戶，我自己咧就應該唔會需要喺呢個時候決定要再加碼，反而咧就係要睇一睇會唔會手頭上各位如果持有就係 Intel、AMD 同埋 Apple 嘅股票嘅話咧，可能呢一刻咧短時間內，就算佢哋未必成功都好啦，短時間內對呢3間公司嘅股票咧，可能個股價會受壓嘅，咁所以呢方面可能大家要留意啦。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先。如果你都中意我分享嘅資訊，記得訂閱宏觀智庫，記得撳埋個鐘仔，之後有突發嘅消息就會即時通知你。下次見。